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期貨浪人啊，第219次每週和你傾啊，咁記得啦，開始之前啊，CLS 今日 like 同 share 同訂閱我期貨浪人同埋安埋隔離嘅鐘仔咧，今日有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今日先講翻港期先啦。咁港期其實咁講，今個禮拜啦，幾個市場啦，其實都做得幾好嘅都係啊。咁啊，港期咧即係叫做上個禮拜啦，叫企穩嗰個好彈分水啦。咁啊，成功即係都叫突破咗即係守到23,200啦，再突破埋一個23,500嘅阻力啦。咁啊，出現咗一個幾靚嘅升勢嘅都係啊。咁啊，突破之前啦，咁即係去到即係呢度叫做去翻前面嗰個24,400點嗰個前頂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最高就殺到24,520左右嘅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上個禮拜啦，成個禮拜都叫做升咗1,400點噶啦，都勁嘅都係啊。咁我哋望一望嗰個中線走勢先啊。好啦，中線走勢啦，咁啊，其實都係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再前一個禮拜啦，即係前一個禮拜呢度啦。咁咧，其實港期即係入咗紅區啊嘛。咁啊，星期五啦，即係星期五啦，出現咗一個反彈啦。咁其實喺上個禮拜條片都講過，就係話，喂，留意翻睇下有冇機會，即係呢一個禮拜五呢度咧，就會帶動到嗰個港期啦，佢可以咧離開個弱勢區啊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只要企翻咧23,300至到23,400，記唔記得喺我同你講過呢個位置啊嘛？如果企得翻呢個位置咧，就開始逐步轉強翻啊嘛。咁其實咁啊，上個禮拜其實都叫企翻，然後再向上行嘅。咁都叫做預計，即係短線，即係都叫我哋預計之內啦。咁樣係即係因為有機會出現咗上升啊嘛。係啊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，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呢個升勢咧，就係好似即係令到佢入唔翻嗰個6區入邊呢一度啊，入唔到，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暫時短線啦，就預計咧就有機會出現翻回吐，咁啊向下面咧就試翻24,000呢一個關口啦，即係如果咁樣睇嘅話，啊，咁我哋下禮拜再研究下啦。咁暫定就係其實就而家望翻係，除非下個禮拜一個禮拜有一嘢就夾翻上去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望住24,000呢個位置先啦，短線啊，記得短線。好啦，咁你睇翻啲位啦。好啦，咁啲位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啊，既然頭先都講咗話，短線有機會出現即係預計佢會出現回吐啦。咁下個禮拜咧，淨係得4個交易日嘅啫。記住啦，7月1號咧放假，係啊，終於都放假啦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將個好彈分水咧就擺咗依度嘅，24,134至到24,482，即係其實係夜期嗰個橫區啦，咁上下位置咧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跌穿咗24,134咧，就繼續咧就向下睇淡嘅，向下面目標咧就23,715啦，第二個目標係23,462嘅，係啊。咁但係只要咧佢重新可以企翻24,482嘅話咧，咁咧佢會繼續會睇翻轉強嘅向上挑戰啦，24,810、24,815啦，第二個目標係25,211嘅，25,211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下個禮拜咧可以摸實住呢個好彈分水位置啦，24,134至到24,482啊，即係呢一個區位置而家夜期區位置啊，記住大家摸實住啦，好。好，咁啊，跟住講道指啦，唔係佢講黃金啦，sorry啊。好啦，黃金啦，咁啊，即係上個禮拜啊都講過啊，都繼續受壓㗎啦，都繼續壓緊落，即係一路都有前個禮拜都講壓到而家，上禮拜依然都圍住壓住落去嘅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啦，我將個好彈分水咧就擺咗喺呢個即係呢度位置啦，即係3,400蚊個關口位置啦。咁果然啦，都一樣啦，都係佢曾經嘗試過上去，但係可惜都上唔翻3,400蚊呢一個位置。咁啊，所以咧就要受壓嘅。咁啊，亦都之後啦，跌穿咗個好彈分水啦，咁啊叫做失守咗3,300蚊水平啦。咁短線嚟講咧，其實咧短線黃金咧都係繼續都係睇住翻嗰個短線啦，即係黃金啦，都叫做望花受壓住個3,300蚊呢個水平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只要一日都企唔翻3,300蚊嘅話咧，其實都繼續係偏淡嘅，繼續向下調整嘅。係啊，咁啊，目標嘅位置啦，先望翻啦，3,242啦，第二目標係3,215嘅。而好彈分水咧，頭先都講過啦，13就係擺咗喺呢個3,270至到3,304，即係3,300蚊樓下啦。OK，係啊，咁啊。
除非佢可以突破咗3304嘅話咧，咁稍為就有機會出現翻轉向嘅。但係上面咧留意翻上面咧阻力重重啊，即係呢啲位置啊，上面好多都阻力區，咁啊，所以目標我先擺翻喺3318啦，第二目標係3335嘅，係啊。好，咁今次真係講道指啦，係啊。好啦，道指啊，咁啊，道指方面啊，咁啊，上個禮拜提過就係留意住翻啦，即係嗰個向下行個 range 啦，即係呢度啦，即係向下 range 向下係個 trend 個向下行嘅 trend line 啦，即係下個通道啦。咁啊，只要突破到嘅話咧，就有機會出現翻轉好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好彩地啦，咁啊，道指真係可以咧突破咗啦，咁啊。突破咗下行個 trend line 啦，咁啊叫做重上翻44,000嘅個水平啦，呢個關口水平啦，咁啊最高就殺到去44,200點嘅呢個位置，咁啊所以啦，短線嚟講咧就暫時就唔好睇小道指先，暫時唔好睇小道指住，因為道指只要其實佢可以一直都企翻穩呢一個好淡分水43,908至到44,234嘅話咧，係啊，咁咧仍然咧向上仲有空間向上升嘅。上面目標啦，先望翻啦，呢個44,595啦，第二目標係44,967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真係不幸地跌穿翻即係個好淡分水，即係仲要轉弱位至43,908嘅話咧，咁咧就有機會開始出現回吐啊！咁會仲有回吐啫，唔係大跌啊，向下回吐啦，先望翻啦43,691啦，第二目標係43,472嘅，好，咁所以下個禮拜咧都係攞個好大分數去做人噶啦。好，今日最後啦，我哋講埋個納指啊，納指咁啊，梗係個走勢啦，非常之強勁啊！即係上個禮拜都提過話，喂，唔好睇小佢啊，有啲料到啊，同道指一樣啦，出現咗升勢啦，而且佢反而納指仲勁過道指，佢仲要破埋歷史新高喎，咁啊，即係叫做一度殺過上去咧22,800呢個水平嘅，短線嚟講咧，其實咧而家係真係都非常之強勢嘅，短線嚟講非常之強勢，咁所以啦，下個禮拜啦，如果一樣啦，用個位嚟做人啦。下個禮拜如果佢可以企穩22,610至到22,809嘅話咧，咁咧仍然相信啦，即係佢會繼續向上走啊。咁啊向上要挑戰啦23,000關口啦。咁啊第一個目標咧就係23,150啦，第二目標係23,389嘅。咁但係相反啦，佢跌穿咗22,610嘅話，就代表咗嗰個升勢咧就開始會暫停一下先，暫停一下先啊！就只不過進行呢個調整啦咁樣，向下目標啦就先望翻22,408啦，第二目標係22,198嘅好，咁啊下個禮拜幾個市場都嚟講咧，都係用翻位嚟判斷會較為好少少嘅。好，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就係咁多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